喺香港食啲靚嘢，絕對大陸食唔到，因為大陸咧入口嘅嘢貴，所有嘢都要入口㗎，要進口㗎嘛，稅重。雖然佢嘅人工平，鋪租平，但係佢嘅稅重，佢哋咧俾嘅你咧質量一定冇香港咁好。你相同嘅貨喺香港食，喺大陸你一定食唔到嘅。越靚嘅嘢喺大陸越食唔到，普通嘢唔敢講，係嘛？但係如果係越係靚嘅食材咧，嗰啲海鮮啊、和牛呢啲咧，你一定喺香港食到咧，會比你大陸好好多。你大陸咧價錢一定比香港更加貴，呢個係一定鐵律嚟嘅。因為本身香港呢啲嘢咧貨源太充足啊。當你貨源充足、去貨快嘅時候咧，你價格就可以做平，貨如輪轉啊嘛。但係你啲貨唔係咁去得咁快咧，你價錢抬高啲，咁變咗質素咧就肯定爭啲嘅嚇。呢啲好正常嘅，但係咧內地人一般都唔識噶啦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佢翻到大陸覺得乜都平，意思就係唔抵食佢覺得，因為俾人揾咗笨啊嘛，唔抵食啊嘛，係咪？